好啦，今日咧就再講下呢個斗桶啊，因為咧，自從我上次講咗斗桶之後咧，好似都有啲人回應下我咁樣啊。咁今日就回應下佢哋啲回應。頭先咧就花咗啲時間啦去睇過佢哋嗰啲嘅回應嘅影片啦咁啊，而家咧就會做一啲嘅總結。其實有兩樣嘢嘅，第一咧就係有一啲人咧就聲稱話咧。呢個禮斗儀式裏邊咧，嗰一個斗桶咧，就係一個供器嚟嘅，就係一個裏邊載住供品嘅一個桶咁樣啊。呢個係第一點啊。咁呢個咧，我會作出一啲回應先嘅。好啦，咁另外咧，有啲人咧就話呢一個咁樣嘅斗桶咧，呢個咁樣嘅斗咧，就可以拎翻屋企嗰度擺喺度咧。就作為一個法壇咁樣咧，向佢祈願嘅，好似咧即係喺屋企咧係當係一個保佑到你嘅嘢。咁但係咧，你又唔需要裝香俾佢喎，即係好似咧攞咗個神像啊，或者攞咗一啲吉祥物啊，攞咗一啲風水物品翻屋企咁樣咧，佢又可以保佑你啦，你又可以向佢許願啦，但係你又唔使供奉佢喎，即係好便宜喎，即係。哇！有得攞又唔使俾咁樣嘅喎。好啦，咁啊有呢兩樣嘢咧，我先喺我自己準備咗嗰啲稿嗰部分咧就回應咗先嘅。好啦，第一，究竟呢個所謂嘅斗桶啊，咩斗桶咧？就係一個桶咁樣嘅物體啦或者係一個四方形嘅一個兜咁樣啦。咁裏邊有擺啲米啊，跟住插咗唔同嘅物品喺裏邊，例如係鉸剪啊、尺啊，呢一啲咁樣嘅喺裏邊啦，仲有支斗籤啊，好似符咒咁樣嘅，咁啊仲有個蠟燭啊，類似一個咁樣嘅綜合體嘅一個呢一個咁樣嘅裝置咧，就叫做斗桶啦。好啦，咁但係呢個斗桶究竟係咪一個供器咧？佢係咪一個桶或者一個斗裏面載住一啲供奉俾神嘅嘢咧，咁呢個咧就絕對唔係啊，因為我哋喺供品嚟講咧，其實就係出於咧一個上古嘅時候啦嘅一個文化啦，同埋係印度傳入嚟嘅文化嘅。咁所謂供品咧，必須要係神可以享用嘅嘢先叫供品嘅。所以喺道教裏邊咧，有所謂五供啊，就係香、花、燈、水、果。咁啊，如果個神降臨咗喺個壇嗰度嘅時候咧，佢可以聞下啲香味啊！古時候點呢個香咧，就等於我哋而家現代嘅中產嘅精緻女孩咧喺屋企啊點香薰咁樣嘅。好啦，咁咩係花咧？花咧喺古代咧就係好靚嘅喺屋企插下花好優雅咁樣啊！咁所以花咧就係愛嚟等呢個神降臨嘅時候咧，有一啲視覺嘅享受嘅。咁燈係咩咧？燈就係照明個室內啊嘛。咁你諗下古代咧，其實係冇電嘅，係咪？咁啊唔係好多建築物咧都可以採光採得好好嘅咁所以燈咧其實係保持室內嘅光明咧，等個神嚟到你呢個地方嘅時候咧，都叫光光猛猛坐得舒服咁樣嘅。好啦，咁水係咩咧？水當然要飲下水啊攞嚟洗下手洗下腳都要有水嘅。生果就係佢哋嚟到嘅時候可以食下生果咁樣啦。所以全部都係佢哋咧係視聽之餘同埋係攞嚟食攞嚟飲嘅嘢嚟嘅。呢啲先叫做供品。咁好多人咧就唔知道咧，其實咧觀音菩薩咧本身都係一個脅視佛祖脅視佛陀嘅菩薩嚟噶嘛，所以佢手裏邊咧揸住嘅你哋以為係法器嘅嘢咧，其實佢最早係工具嚟嘅。觀音菩薩揸住一個水瓶係嘛，就裝住一啲淨水啦，或者叫甘露啦。咁同埋咧嗰個水瓶入邊插住一支植物嘅，咁叫楊枝啦。好多人就咧唔知道佢嘅源頭咧，其實係一種工具嚟嘅。咁楊枝同埋嗰啲水瓶裏邊嘅水攞嚟做咩嘅咧？就係等嗰啲貴客咧
或者係神靈咧光臨完你嘅地方之後咧，食完嘢啦，飲完嘢啦，咁啊刷下牙嘅。嗰支楊枝咧就係牙刷嚟嘅，嗰個水瓶咧就係朗口鐘嚟嘅。呢樣嘢咧喺中國咧已經係冇咗嗰個嘅文化可以俾大家咧係感受到，但喺日本咧仲有呢樣嘢嘅。喺日本咧牙籤咧係叫做楊枝嘅。喺日本嘅牙籤係叫做楊枝啊，就正係咧呢一個中古嘅時候咧，佛教嗰個楊枝作為一個工具啊，去嚟俾神靈去使用嘅時候咧，嗰個咁樣嘅意味喺度啦。咁啊，但係後來咧，中國嘅人就唔知啊嘛，唔知嗰個楊枝咧，原來係咧喺印度裏邊嘅植物嚟嘅嚇，佢咧就係好似一個樹枝咁樣嘅，咁你將佢其中一個頭咧係尖端嗰度咧咬碎咗啊，咬鬆咗嗰啲植物纖維咧，佢就好似一個咧刷咁樣，你就可以嚟刷牙啦。跟住咧就攞個水瓶裏邊啲水嚟啷口啦。咁所以咧其實觀音菩薩咧係揸住牙刷同埋啷口鐘嘅一個空姐嚟嘅，你可以咁樣理解啊。好啦，咁所以咧供具咧或者供品咧，必須要咧係俾一啲客啦，俾一啲貴客啦，俾一啲神靈啦，佢哋嚟到你嘅地方，降臨到你嘅地方嘅時候，可以享用到嘅嘢啊。咁仲有啲乜嘢係供具或者係供品咧？仲有就譬如咧會奏樂啊。會有人咧喺啲神面前跳舞啊！你譬如去過泰國，你係見過啦，係咪？好多人去嗰個四面佛嗰度還願嘅時候咧，就會請啲歌女咧喺嗰度跳舞噶啦，跳嗰啲印度嘅嗰啲舞嘅。咁所以咧呢一啲視聽之餘嘅嘢啊，聲色嘅享樂啊，呢個食物飲料啊，甚至乎刷牙洗面咧，呢一啲就係招呼貴客嘅一啲服務一啲嘅物質。呢一啲我哋就叫做供品啦，載住呢啲供品嘅嘢咪供具咯嚇。你有個碗啊，咁載住上高有啲生果，咁嗰個碗咪叫供具咯嚇。咁所以咧供品供具就係咁樣嘅。好啦，咁但係咧喺一個儀式裏邊或者一個宗教裏邊咧，除咗我哋要供奉個神之後咧，我哋仲要確保個儀式運行到咧，我哋需要有一樣嘢咧，喺道教嚟講咧就叫道具嘅。咁但係如果唔喺道教啦，喺其他宗教咧，佢哋會叫呢樣嘢做法器嘅。好啦，咩叫道具咧？我哋好容易理解嘅。你而家呢個時代咧，你幾時會聽到有道具呢個字啊？就係你去睇電影啊、睇話劇啊、睇劇集啊。嗰個道具啊，好鬼假啊！嗰個咁樣嘅超人揸住嗰把劍咧，哇，假到啊！嗰個道具係嘛？咩為之道具咧？道具就係確保你嗰個劇情能夠發展嘅時候咧，去交代劇情裏邊啲演員所用到嘅工具。譬如有個人要揸住把劍、揸住把刀殺死另一個人嘅 A， 要揸住把刀殺死 B 嘅。咁如果喺嗰一個劇嗰一場戲開拍嘅時候，個道具佬唔記得擺把道具劍喺度，咁係咪成場戲拍唔到啊？所以道具嘅意思咧，就係令到成個儀式進行咧所使用到嘅一啲工具。嗱，譬如咧喺一啲驅邪嘅儀式裏邊咧，需要用到鐵劍啦。嗱，其實咧好多人以為用桃木劍驅鬼，其實咧最早期嘅咧天師道係用鐵劍嘅嚇。咁你要有鐵劍啦，咁你要有譬如有啲符啦嚇。咁呢一啲咧符或者係劍就係作為叫做法器或者叫道具啦，因為你冇嗰把劍冇嗰張符嘅話咧，你係唔能夠完成個驅魔嘅儀式而驅走咗隻鬼嘅。咁所以呢個咧就係確保個儀式能夠有效進行嘅，就叫做係法器或者道具啦。好啦，咁斗桶或者米斗，佢係咪一個道具咧？其實又唔係嘅喎，你冇個米斗冇個斗桶咧，你一樣可以咧係禮敬北斗七元星君咧做呢個朝星禮斗嘅儀式嘅喎。好啦，咁既然佢兩樣都唔係，你又冇理由供奉啲鉸剪俾個北斗嘅係咪？你嗰個斗桶裏邊載住啲米生米嚟嘅喎係嘛？你想叫北斗七元星君落嚟點啊？即係咬生米，然之後攞把鉸剪點啊？
剪下啲米咁樣啊？係嘛？攞把尺點去度下啲米有幾長咁樣？冇可能嘅，呢個唔係一個工具嚟嘅。咁係咪一個道具咧？絕對唔係一個道具嚟嘅，因為喺成個禮斗嘅儀式裏邊咧，嗰啲嘅道士啊、高公啊，佢哋完全唔需要利用到呢個米斗裏邊任何嘅嘢，佢哋唔需要攞揦炸米嚟灑㗎，佢哋唔需要話攞把鉸剪嚟，剪，唔需要嘅。佢哋成個儀式進行嚇，要朝拜北斗迎神跟住咧供奉飲食跟住朝拜佢，跟住誦經跟住咧就送佢走。成個過程裏邊咧係唔需要用到嗰個斗筒裏邊嗰啲鉸剪啊、間尺啊、稱啊嗰啲嘢，係完全唔需要用到嘅。咁所以佢絕對唔係一個道具或者法器。好啦，咁佢性質上其實係咩咧？其實佢嘅性質，如果用翻而家嘅戲劇或者電影嘅角度嚟講咧，佢係報警嚟嘅。OK， 佢其實係報警。佢其實咧喺古代咧就唔係叫報警喺古代叫威儀。咩叫威儀咧？即係話皇帝出巡嘅時候咧，咁梗係有人揸下啲旗啊，揸下啲18般武具喺側邊啊，揸住個牌寫住肅靜迴避啊，係嘛？揸住啲旗啊，揸住啲傘蓋咁樣，呢一啲就威儀啦。愛嚟咧令到人哋咧明白到坐喺度嘅呢一個嘅皇帝咧，佢係好有一個勢力嘅佢係用一啲幡啊，用一啲旗啊，用一啲兵器啊嚟到去將佢嘅權力去表達出嚟嘅。好啦，咁但係喂，咁我個斗筒裏邊嗰啲鉸剪啊、尺啊、稱係咪代表北斗嘅權力咧？又唔係喎，因為喺北斗經裏邊咧，而家禮斗咧基本上咧都係依據北斗經去禮斗嘅。禮斗係一個儀式嚟嘅，禮斗唔係嗰個斗筒，嗰個斗筒唔係叫禮斗啊，嗰個斗筒可以叫做斗筒或者叫做米斗，但係佢唔係叫禮斗，禮斗係一個儀式嚟嘅嚇。好啦，我哋去進行禮斗呢個儀式嘅時候咧，我哋根據北斗經嘅。北斗經裏邊咧講到話咧，係可以按照你自己嘅財力咧，係做唔同層次嘅禮斗儀式嘅。例如係你有能力嘅，咪喺宮觀咯，喺壇堂嗰度做咯。你冇能力嘅，喺自己屋企度去做呢個禮斗嘅儀式都得嘅。好啦，咁但係咧，你進行呢個儀式嘅時候咧，經文要求咧，需要有隨世威儀喎，需要有咧係隨住世俗一樣咧譬如好似皇帝啊、大官出巡嘅時候咧，有一啲威儀嘅。好啦，但係呢啲威儀咧就唔係嗰啲去顯示個皇帝嘅一個權力，嗰啲威儀咧係要點咧？經裏邊寫到明嘅，法天象地。你要做一啲威儀出嚟，嗰啲威儀咧係模仿個宇宙嘅結構嘅，係效法個天同埋地嘅結構，反映咗喺你嗰個念經嗰個環境裏邊。咁如果我哋喺個壇堂我哋譬如喺我哋喺定靜爐裏邊咧，我哋有一個天球嘅燈牌喺度嘅，象徵呢個天球。咁我哋個地咧係鋪咗唔同層嘅席喺度嘅，象徵住咧係地嘅層級。咁我哋咧天元就地方，咁我哋咧就用呢個嚟象徵咧法天象地嘅。當然啦，我哋亦都會咧係有燈咧嚟象徵住嗰個開元神燈儀禮斗嘅嗰位嘅經主啊，佢嗰個嘅元神燈同埋咧佢嗰個元神星君嗰個光耀嘅。咁亦都咧會有我唔講俾你聽嘅內容咧嚟到代替咗呢個坊間嘅斗筒嘅。咁點解我唔用坊間嘅斗筒咧？因為坊間嘅斗筒咧一睇就知啦，其實佢係臨時拉夫嘅嘢嚟嘅，一個臨時性嘅工具嚟嘅。點解你會見到佢係一個臨時性嘅工具咧？咁個斗筒其實咧裏邊咧最緊要咧就係佢嗰個底座係一個斗嚟嘅。咁喺古代個斗係咩嚟咧？我哋而家咧就屋企有個米缸，係咪？米缸咧好多人咧入邊咧就會擺個量杯仔嚟到筆米嘅。喺我哋咧上一兩代咧，佢哋就唔係擺個量杯仔去筆米嘅佢哋就係擺個麥去筆米嘅。咩為之麥咧？個麥就係英麥煉奶嗰個麥啊嘛，嗰個咁樣嘅罐頭啊嘛。好啦，咁所以喺古代咧，其實個斗係咩咧？
個斗就係古代嘅人個米缸入邊嗰個嘜嚟嘅。所以當古代嘅人佢哋要喺屋企裏邊咧係誦北斗經舉行禮斗儀式嘅時候咧，佢就喺個米缸嗰度攞個嘜出嚟。咁你攞個嘜出嚟咁點啊？喺個米缸度連埋一嘜米咁攞出嚟擺喺度，因為個斗咧係正方形嘅，正方形嘅就係咁樣啦，正方形四邊嘅，上高下低斜斜地嘅一個梯形咁樣嘅。所以呢一個斗咧，四邊係方嘅，佢其實就像地，上高咧就擺一個米喺度，裝到好似咧係茶餐廳啊，或者係大排檔裏邊咧，唔該俾個靚仔，俾個白飯啦。佢拎嚟嘅時候個碗裝住個飯係半圓形噶嘛，好似個太空館咁樣噶嘛。呢一個咪像天咯。半圓形啊，嗰個圓咪像天咯，天圓地方啊嘛。咁所以咧個斗桶或者嗰個米斗入邊咧，個斗就象徵地，個上高嘅米嗰個砌出嚟半圓形嘅山仔咧，就象徵住天嘅空間。好啦，跟住咧要插喺入邊嘅嘢咧，全部都唔係嗰啲所謂祝福啊吉祥嘅物品，唔係插把鉸剪就代表咧係剪斷個煩惱啊，插把尺就代表你咧個運勢好直啊，唔會有扭曲啊咁樣，唔係呢啲嚟㗎。呢啲咧係後來嘅人咧吹水加上去嘅嘢嚟嘅。點解要插4種嘅工具喺呢個斗桶裏邊咧？因為佢係要象徵住天嘅4個方位。喺中國人嘅天嘅觀念咧，因為中國咧係位於北半球嘅，佢望上去天嘅時候咧，你每晚會見到啦嗰個星星咧係咁樣圓形咁樣運行嘅。中間咧有一個位咧，永遠都唔跌落地平線嗰度咧，喺嗰個旋轉嘅圓心嗰度咧，嗰堆嘅星咧就叫中天。呢個中天裏邊咧，其中一個咧有方向性，好似成個箭嘴咁樣嘅咧，就係北斗。所以北斗就視為咧中天裏邊嘅一個象徵。好啦，呢個古代嘅人喺屋企誦北斗經嘅時候咧，佢就希望用屋企北米嗰個嘜喺裏邊模擬翻咧呢一個天球上高出嚟啦。咁所以佢會喺呢一個斗嘅中間咧就模仿北斗星。咁佢點模仿咧？我哋一陣間先講啊。咁中間係北斗星，咁四邊係咩星咧？喺古代嚟講咧，佢哋將天上高嘅星星咧分咗做4組，就係咧所謂嘅4靈啦，或者4象啦。即係東方嘅青龍星座、西方嘅白虎星座、南方嘅朱雀星座同埋北方嘅玄武星座。我哋有聽過28宿係咪啊？東方7宿就構成青龍星座，南方7宿就構成咧呢個嘅朱雀星座，如此類推啦。咁所以28宿咧分成4組咧，就變咗4大嘅星座，4隻動物嘅形狀嚟嘅。好啦，所以插落個斗桶裏邊嘅嗰一啲家常用品，屋企可以人人都揾到出嚟嘅用品咧，就其實係象徵嗰4個星座啦。呢一個左青龍啊，東方青龍，咁就插個算盤落去象徵。點解插個算盤落去象徵咧？因為龍咧喺中國古代嘅動物分類裏邊咧，屬於5蟲裏邊嘅鱗蟲，有鱗片嘅動物。鱗蟲之首咧就係龍啦。咁個盤嗰個咩算盤啊，上高嗰啲一排一排嗰啲咁樣嘅嗰啲咁嘅珠啊，咪有珠算嗰啲算盤啊，一粒粒嗰啲珠咧排晒喺度嘅時候，咪就好似鱗片咁樣啊。所以用呢個鱗片咧嚟到象徵住東方，我插個算盤，代表我東方係有條青龍喺度啦。咁西方咧就擺把尺。點解擺把尺咧？因為西方係白虎，老虎身體嘅特徵就係咩咧？佢有斑紋嘅，而尺上高咧就有一間一間一間嘅刻度。呢一個一間一間嘅刻度咧，
就象徵住虎啦。咁虎咧就係五蟲裏邊嘅毛蟲之長嚟嘅，生毛嘅動物嚟講咧，老虎咧就係居首位嘅嚇，咁所以咧就用呢個斑紋咧嚟到象徵老虎啦。南方朱雀咧，呢個朱雀雀咧就用一把鉸剪，鉸剪象徵雀咧，就因為你睇下啦，下低咧佢就有兩反嘅，係咪好似對翼咁樣啊？上高咧就有個尖嘅嘴啊，就好似雀鳥咧嗰個啄啊，嗰個嘴嗰個啄咁樣啦。中間好長嘅部分咧就象徵住佢哋嘅頸，所以咧你喺南方啊，譬如嗱呢個係豆啦嚇，左邊我插咗一個算盤啦，右邊我插咗把尺啦，前邊未插把鉸剪咯，係啊，跟住後邊插乜嘢啊？喺古代嚟講咧，北方嘅星座咧係兩隻動物嘅組合嚟嘅，係一條蛇纏繞住一隻烏龜，呢一個組合咧就叫做玄武。好啦，一條蛇纏繞住一隻烏龜咧，喺古代家常嘅器物裏邊咧就有一樣係好似嘅，就係一個咧秤啦。古代嘅秤係咁樣噶嘛，你喺街市嗰度啊，早幾十年都有噶啦，係咪啊？黏住中間一條線，跟住有一條咧係直嘅竹竿咁樣，跟住有三條繩啊吊住一個圓盤，後邊咧有個秤砣咁樣嚟到稱嘅。好啦，咁嗰個圓形嘅圓盤咧，就係象徵住嗰隻龜啦，嗰個龜殼啦。而上高嗰條棍啊，個秤砣啊，咁呢個部分咧就係象徵住條蛇啦。咁佢哋黐埋一齊啊嘛，係咪？龜蛇合體就象徵住玄武啦。頭先講過啦，我哋東方插咗個算盤，西方插咗把尺，前邊插咗把鉸剪，後邊咧就將嗰個秤插喺後邊啦。咁就象徵住咧呢個係天圓地方，再有四方嘅星座喺度。所以呢個就係發天象地嘅家庭版，得唔得啊？呢個係發天象地嘅家庭版。中間擺乜嘢啊？中間係要擺北斗星，北斗星咧同人嘅關係咪係咩咧？每個人咧都有一個本命元神，本命元神咧就係北斗星裏邊其中一位。譬如咧你係屬鼠嘅，你嘅本命元神咧就係北斗星裏邊嘅第一位啊，貪狼星君。好啦，咁貪狼星君呢粒星如果光亮嘅話咧，你嘅本命元神咧就光彩啦。咁你嘅本命元神光彩，咁你點啊？你會健康啦，你會長壽啦，你會冇咁多災難啦。咁所以咧，中間咧其實就會擺一盞燈喺度嘅。好啦，唔係擺蠟燭，係擺燈。燈同燭有乜分別咧？燭咧就係講緊有啲蠟，有條引線，你點着佢咧就有個火喺上高，呢個叫燭。咩叫燈咧？燈係一個照明工具嚟嘅。燈喺古代咧，佢仲有一個組成部分咧，係佢後邊有一副鏡喺度，一個圓鏡喺個蠟燭後邊。我前幾日咧就去修理我屋企啊嗰個廁所嗰個天花板假天花上高咧嗰眼燈啊！我一拆出嚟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呢個咪就係個斗筒入邊點解有副鏡嘅原因咯。嗱，因為我拆出嚟嘅時候咧，咁有個飛利浦嗰啲咁樣嘅燈泡啦嚇，後邊咧就有一個咧係銀色嘅半圓形嘅反光嘅物體喺度嘅。嗰個咁嘅銀色半圓形咧，就係將你嗰個燈膽嘅光咧係反射出嚟，令到嗰個光咧係 double 咗嘅，得唔得？所以其實古代因為咧燭光咧係好微弱嘅，如何令到個燭光咧可以照得亮啲咧？就喺後邊咧加塊銅鏡，令到佢有個反射，令到咧嗰個光咧係變得照得亮啲。而家嘅人係冇咗呢個觀念啊！而家嘅人唔知道燈咧係由兩部分組成嘅，所以佢成日同人講話啊，個斗筒入邊係有副鏡嘅，鏡咧就係咩啊？整理你嘅儀容啊，鏡咧就係你心裏邊清明如水。bullshit， 吹水嚟㗎呢啲，本身佢就係個燈嘅一部分嚟嘅。
好啦，同埋中間要擺一支叫做斗籤嘅嘢。斗籤就係咧有支竹籤插喺中間，竹籤上高有一個符咁樣嘅一張紙仔。呢張紙仔裏邊咧寫咗一啲道教嘅合體字啦，或者叫做位字啦。呢啲位字係代表神嘅秘密嘅名啦。咁啊，另外仲有一啲符號啦譬如啲星斗嘅符號啊，圓圈跟住揾啲線連起嗰啲啊。裏邊最重要嘅部分咧就係佢要有呢一個禮斗嘅儀式裏邊。我哋禮斗儀式做嚟做咩？為咗為一個嘅經主去祈福啊嘛。就將呢個經主佢嘅姓名同埋佢嘅時辰八字同埋佢嘅現居嘅地址寫喺呢一張斗籤上高，然之後將呢一支斗籤上邊有呢個咁樣嘅紅色紙仔嘅符咧，插喺呢個北斗星嗰個燈燭嘅隔離，就象徵住呢一個咧北斗星咧就係呢一位當事人佢嘅本命元神啦。佢而家個本命元神就係喺俾天福地在，俾四靈守護，係咁樣嘅意思啦。呢一個就係法天象地嘅一個壇堂裏邊嘅威儀啦。咁所以咧，你見到古人咧點解會用個斗啊、有啲米啊、有啲鉸剪啊、秤啊、尺啊？因為呢啲係每一個家庭裏邊都揾到嘅。斗桶呢個話題咧就仲未講完嘅，咁之後咧會再開多至少一集繼續講落去啊。其實咧我哋有一個錄音課程咧叫做《北斗經選要》，係有8堂嘅，其中有一集咧第6講咧就係有成45分鐘嘅錄音咧，係講到呢個斗桶嘅事項嘅。咁我咧其實已經咧錄呢集之前咧都聽翻嗰一個錄音課程嘅內容咧，我就覺得嗰個已經係好有系統、好全面咧，同埋好詳盡嘅啦。咁今日我呢個片咧，同埋我將會錄嘅片咧，都係針對翻而家咧一啲對於斗桶嘅新嘅講法咧，佢哋嗰啲我喺嗰個課程裏邊冇提到嘅部分咧，我再去回應嘅啫。咁所以咧，如果你真係想系統啲咁知道成個斗桶嘅神學咧，你就可以咧單購嗰一集嘅《北斗經選要》嘅內容嘅。咁啊，《北斗經選要》課程嘅第6集啊，你去到我嘅 Patreon 嗰度咧，就可以單購嗰一集。另外，你而家畫面見到嘅咧，就係我哋之前9月初1至初9啊，9夕九皇朝元經儀咧裏邊嘅一啲花絮啊，一啲壇堂嘅佈置咁樣嘅。其實將會咧，我哋喺立冬嘅11月7號咧，我哋會再舉行咧關於北斗嘅朝敬啊禮斗嘅經儀。因為立冬咧就係3元8節之一嚟嘅，就係咧需要去禮敬北斗啦，珍重生命嘅日子嚟噶。如果你希望掛名表文咧，你可以聯絡我哋莫小姐 WhatsApp 咧63853668，每位嘅經資咧係890蚊。咁如果你咧報咗呢一個立冬嘅經儀之後咧，去到冬至之前咧呢段時間，如果撞啱你嘅本命日咧，你可以咧要求我哋獨立咁樣為你舉行一場你個人嘅本命元神燈儀噶。如果呢條片係能夠澄清到你一向對於斗桶或者禮斗嘅一啲錯誤嘅諗法嘅話咧，你都可以咧做法布施喎，將呢條片咧分享俾其他嘅朋友，等佢哋都可以咧多啲知道呢一個信息。甚至乎咧，你唔係 share 俾人啦，你只係咧喺我哋嘅影片下低讚好同留言咧，亦都已經可以增加佢嘅推播率咧，亦都係一種法布施嚟嘅。請訂閱小確幸，讚好同留言，學到任何嘢。我哋一齊多謝道母念百字真言，皈依道母頂禮心經。我哋下集再見。